我哋咪現場嚟一次咧，即係好似即係譬如話你去拗人工啦，拗人加人工啦咁樣。係。咁跟住點啊？跟住各咁樣。係各，跟住就話係你係老細嗬，你做老細。老細。嗱咁嘅，因為咧呢排咧都 HR 都有個新嘅位啊嘛。係。咁我都想睇下你有咩諗法，因為係咯，我諗法係交俾佢哋條 team 嗰度去自己睇下點樣搞咯。係咪啊？係咯。咁嗱，老細，你都想有好嘅業績㗎？邊個唔想啫？係咯，咁嗱咁嘅，我今年咧死咯，開始賄賂老細啦。OK。我嚟緊咧就知道我起碼有4張大單接嘅，咁但係咧，哇！有咁多好嘢，朝頭早 meeting 唔講。我講咗俾你聽。OK。係我有講。即係我記憶力唔好係咪啊？開始 PUA 啊！嗱，至於防 PUA，我哋要認清 PUA。係啦。唔係。咁唔係老細，我講得細聲啫。係，可能你聽唔到。唔係，我講得細聲，我咁跟住。唔係咁，跟住就話而家4張大單嘅。4單大單生意咁咧，但係我 show 我呢張卡片咧，對方又覺得唔係好夠 level。咁佢覺得我。係啦，又或者係佢覺得我哋公司唔夠重視佢，想揾一個大粒啲嘅人。但係咧，我又識裡面其他人，咁簽呢張單咧，其實同大粒嗰個簽完之後，裡面嗰啲人我又襟得易咗啲，所以我又可以令到件事平啲咁 run，個價錢可能會抵啲㗎。咁所以係咯，咁樣好唔好？咁樣即係點啊？即係你意思點？你明㗎啦。大家 win win 嘅啫。我聽唔明，你要溝通得清晰啲啊！即唔係你有咩諗法？即係應該點？我需要一個比較好嘅 title。你需要一個比較好嘅 title，即係你想升職，係咪你想升職？係老細你講嘅啫。咩啊？你老細你講嘅啫。我係咪要傾升職先依家？你又 pitch 下我啊，不如係啦，即係呢啲一定要噶嘛，係咪先？你又 pitch 下我咯，你嗱咁嘅，我哋督下計數機先。嗱，一張單咧就我依家可以幾球咁樣啦，即係為公司嘅收入啦。係啦，咁跟住我 commission 係咁多啦。係啦。咁我真係唔知 commission 出面係幾？唔緊要，冇所謂，即係計咗呢條數啦。係啦，賺咗咁多啦。當係10%啊。係啦，都係10% commission 啦。咁跟住但係咧。因為張單咧，其實唔係可能仲會彈一個郵票嘅啦。哇！你賺咁多啊？上一季真係犀利啊！賺咁多你啲同事冇賺你咁多咁嘅年紀賺到咁多即係有 PUA 嚟。OK 嗱，因為咁嘅，每一步都喺度拱緊佢。好恐怖！呢4張單簽完之後咧，就如果係我簽完咗之後咧，咁我就應該知道有其他大嘅單可以再入。因為我知你需要啲咩啦，我都聽得明你講咩，使出黃金橋。升你做呢個 senior account manager 咁樣。好啊。係啦，本身 account manager，而家升到 senior account manager。好啊。咁做得 senior 就要負責多啲嘢㗎咯喎。咁係咁㗎啦。係啊。即係大家互惠互利嘅啫。係啊。咁加油啦！加油！好。出去啦。喂，搞掂咗喎，升到 senior 唔使俾錢喎。唔俾加人工喎，係喎，我要提佢水喎。完咗啦，行開。黃金橋成功，黃金橋非常好。你真係知你想要咩就要。你真係